而家一個禮拜連續五日啦，一至五咯。咁上年始終係熱，咁咪一個禮拜一晚夜晚啫嘛。而家就日頭就俾嗰啲全職嘅一至五，咁就另外夜晚一課就嚟俾啲加埋啲 part time 一齊。體能上一定要贏噶啦，同埋技術上希望可以改善一啲意識上嘅嘢啦。咁因為佢哋個操咁，我相信體能上要加強咗嘅。對比賽嗰、那個即係嗰個優勝要好在數啲咯，咁同埋技術上可以練多啲，一練又同一個禮拜一課相差太遠，所以希望佢哋係會進步咯。見我哋多咗啲三個人啦，第一樣三個人啦，咁另外有啲經驗球員咯，咁再留翻啲青年球員。咁其實我哋因為最終目標係升上超聯，咁另外又都希望。即係除了升上超聯之外，仲有希望有啲青年球員可以都落場踢嘅，唔係就係話就齋操練咯。希望我哋嗰個政府就基本上成日出到有兩三個可以踢到咯。感覺同舊年比較專業好多咯，同埋教練上面對球員嘅要求多咗好多。即係以前可能會係比我哋可能自由度大，但係而家開始要跟佢哋唔同嘅步驟去做啊，所有訓練都好有系統化，同每一日訓練各強度都幾過辛苦，想整嘅感覺有嘅，但係為咗新一季球季之後甲組都唔容易踢，甚至球隊有想升上超聯呢個目標。